Wati，Hello。OK， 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呢個咩嚟㗎？米粉係咪啊？喺印尼有冇米粉啊？係啊，呢 bihun 係咪啊？知唔知呢個乜嘢啊？呢個煎蛋魚蛋係啦。嗱呢個魚蛋咧，masuk de Indonesia 嚇，唔係ikan ball ikan 魚ikan Indonesia omong ikan right ikan ball 係啦 ikan ball Cantonese 咧魚蛋知唔知道啊？知道。嗱咁我想問你啊，知唔知呢個咩嚟㗎？呢啲白菜係啦，白菜仔係啦，知唔知道啊？知道。OK， 好唔該晒。唔該晒大家。唔該，而家食飯係咪？要點講啊？大家先生食飯。我食飯先。大家先生，我要食飯先啊。係啦，唔該。好嗱，食飯知唔知？OK， 睇下好唔好食，試下好唔好食。攞匙羹。係啦，試下好唔好食。食啊！講咗啦 ，OK 啦，你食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食係嘛？OK， 好，唔該晒。唔該晒大家。